過我哋有一個祝福，佢就黃麗月啊，黃麗月84歲 ，OK， 104歲，有84歲，104歲啊！我哋拜天公白事啊，知路嘅呢個，知路啊，104啊，係啦，104歲咧係知路啦，行白事頭一次啊！我哋黃麗月啊，我哋當係兄弟姊妹啊！我同你講過以前嗰啲打嗰啲功夫嘅嚟講，打功夫嘅咧係話結拜兄弟過起身咧都係着白嘅。邊個知道？你哋唔知啊？你哋有邊個結拜兄弟過起身嘅？冇啊？冇一個啊？哦，而家唔興咗啊！以前我哋好興嘅，我哋打功夫嘅有結拜兄弟嘅嚇。我有個結拜兄弟啊，過起身咗喺急凍啊！以前講着白嘅，要着白嘅結拜啊。咁啊兄弟啊結拜過起身啊要着白，咁啊我哋着白啊都冇錯係咪？我啲時講，我哋當個人啊係兄弟姊妹。所以我哋個個都係着白，為咗我哋着白就係咁樣。着白呢就係中國以前都係着白嘅，白事呢嗰啲孝子呢，以前呢都係着白嘅，唔係着黑噶啦。阿東，你睇嗰啲古老嘅喺中國行白事嚟講係着白嘅，你親戚戚啊着白，實際嗰個人兄弟姊妹嚟嘅，汪麗淵104歲已經改身咗，我哋行知路嘅白事。一陣我哋求比起，再從頭求比起講，要求天公原諒寬恕減避罪，而為應該要求天公俾個好嘅地位喺天堂。OK，